今日出到嚟深水埗咧，就係要揾嘢食。咁啊，睇下今日可以揾到啲咩食咧。公鵝豆腐腸咧係我嘅童年回憶，咁食咗好多年，咁都係我覺得最好食嘅豆腐花。咁樣咧，呢三款咧就係我由細食到大嘅自製公鵝三寶，凍豆漿、凍豆腐花同埋煎魚豆腐，咁都係38蚊嘅啫。看到咧佢個鯪魚肉啊同埋豆腐咧都好滑好足料。咧喺深水埗福明街呢度咧，咁啊兩邊鋪頭都好多賣嗰啲咧文具玩具批發嘅。咁如果唔係買得多嘅，唔一定要去深圳順江嗰邊買，咁係深水埗福明街買就可以。咁樣呢間維記咖啡粉店咧，咁佢有3個鋪嘅，咁都係老字號。最出名就係食嗰個豬潤湯底嘅，咁都可以嚟試下嘅。咁樣咧，佢喜喜美食咧就喺深水埗桂林街、黃金商場同埋高登電腦廣場對面嘅豐澤對面。咁呢個咧深水埗嘅喜喜美食咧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味道都好好嘅。咁嚟深水埗可以試。深水埗呢個喜喜美食蛋同埋燒賣加辣。咁咧呢個就係黃金電腦商場啦，咁啊同埋隔離就係高登電腦商場，咁就係賣電腦啊、電子遊戲嗰啲產品嘅。呢個咧就係深水埗曾經紅極一時嘅西九龍中心。咁樣呢一條咧就係鴨寮街啦，喺深水埗最出名嘅，咁亦都係俗稱嘅南園街。呢間就係深水埗咧，好出名食腸粉嘅小食。咁咧買咗15蚊腸粉啦，望到個腸粉咧又滑嘅，咁啊溝埋啲甜醬麻醬豉油啦，咁啊試下佢嘅味先，應該好好食嘅。咁樣眼前呢一座咧就係嘉頓麵包廠啦，咁就係深水埗其中一個好有歷史嘅地標。咁樣咧佢最出名嘅心靈麵包咧，咁啊都係由呢間嘉頓廠出嘅。咁今日深水埗分享到呢度啦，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